你轉過嚟問最後一張嘅名單啦，好唔好啊？就係慢必陳志全啦。喂，嗱，又係靜一靜俾我問下啦，好唔好啊？嗱，你宣傳單張上面咧就講你嘅專長就係教育政策啦，咁不如等我嚟考下你啲教育政策啦嚇，我相信你得嘅嚇。喂，你知唔知道咧直資學校嘅總設計師係邊個咧？你講香港嘅係香港直資學校嘅總設計師，邊個諗佢出嚟嘅咧？呢個我唔知。喂，呢條我諗住係 level 1嘅啫喎。咁啊，我開估啦嚇，係時任嘅教統會主席啊梁錦松嘅。咁啊死啦 ！level 2你都應該唔知啦。咁直資學校幾時開始實施嘅咧？都唔知。1991年。但係今日係咪考一個呢個常識問答比賽？你話你專長教育政策㗎嘛？你直資學校啦，即係俾我發啲牢騷。你知唔知我都係一個家長？呢個咁嘅直資學校咧，其實就令到好多香港嘅家長咧，就搞到真係好鬼勞氣嘅。你知唔知？幾乎做唔到呢個論壇。咪就係咯，你知唔知呢個直資學校嘅衍生帶出啲咩嘅問題，令到香港嘅家長有咩咁痛苦？你知唔知？呢個就知喎。係啦，講嚟聽。因為真係令到好多家長，如果佢有錢嘅，都未必可以入到好學校，而冇錢嘅呢，就一定係要輪派位嗰啲學校。呢個係令到香港嘅教育啊，即係有一個歧視出現喺度。話就話直資學校都有啲唔能夠即係負擔到有獎學金，但係真實世界你知道啦，即係你要捐幾多錢，買幾多嗰啲學校嗰啲即係幫先至能夠可以俾你有機會派隊去讀呢啲學校。嗯哼。你都講得到我啲心聲嘅，輸在起跑線個問題啊嘛，係嘛？咁你有咩？唔係，我自己想同你分享下嘅直資嗰度咧，其實你覺得跟住落嚟發展落去咧，直資會變成一件乜嘢怪獸咧？直資繼續就係有錢嘅人可以讀到呢啲好學校咯，而冇錢窮嘅人咧就唔能夠，即係就喺呢啲要去補習啊，或者要去咧讀一啲。而家越嚟越差，因為我哋覺得咧教統局咧佢搞學校咧係越搞越衰嘅。你同唔同意咧？即係直資咧就等於九品中正制，第日咧會搞到咧上品無寒門，下品無貴族，就喺呢個直資嘅怪獸，導致香港會出現將來長線嘅問題。OK。咁樣你位拍檔係咪諗住答㗎？佢企走起身咧。你想問乜嘢？咪因為佢好熟文化藝術政策嘛，咁我都想請教佢嘅。你想去俾咪佢啊？你唔知啊，係啦，得嘅，嗰個遊戲嘅規矩係你答嘅。你作為佢嘅即係同一張團隊名單啦，不如問問你喺呢個演藝文化方面、政策方面嘅了解啊！嗱，即係而家嘅藝發局主席係邊個咧？嗱，俾你嗌貼士啦，你喺後邊可以嗌，但你又唔准上嚟答。阿袁麗明，你可以場邊通水，唔知係嘛？係咪馬逢國啊？馬逢國係前兩任嘅喎。阿袁麗明唔知係嘛？扯任啫。係黃英偉。咁啊。